好，嗱，相信見到波哥一齊喺度啦，我哋又開始拍呢個裝修嘅影片嘅。但係大家可能疑惑點解我自己揸機呢？因為今日冬至，所以我哋喺度同大家講聲冬至快樂先。所以同事咧就休息啦，咁跟住咧我自己今日親自揸機，同波哥咧去好好展示一下呢個單位嘅魅力先。我哋首先嘅話咧，以一條精彩影片俾大家睇睇先，好唔好？好。波哥，相信大家啱先喺呢個精彩嘅影片入邊咧，已經見到呢個單位嘅格局啦，都係我哋比較熟悉嘅呢個華發觀山水108則南北通雙露台嘅呢個戶型，相信係唔少嘅港澳同胞嘅話咧，都係買咗呢個戶型嘅單位啦。我哋見到呢個單位嘅風格咧比較靚，想聽你講講點樣嘅一個背景。咁啊呢套咧就我哋同清水樓開始做起嘅啦。OK。做起咧，依家我哋呢個風格咧，其實就係叫做一種輕奶油兼一個現代風格嘅結合嘅。咁啊呢度咧，我哋都係以一個暖米白色嘅搭配咯，同埋原木色嘅襯托咯。好，明白。因為我見到咧襯托咗好多啲白色嘅風格啦，即係有翻奶油嘅感覺，但係咧有翻原木嘅一個元素喺度，簡約嘅呢個情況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優雅嘅感覺咧係好溫馨嘅。所以接落嚟嘅話咧，我想聽你同大家去好好講講，因為我哋呢個單位咧係由毛坯開始嘅，所以我相信要講嘅地方咧，包括我哋108則咧，好多觀眾咧比較期待緊嘅，相信比較多嘅呢個亮點，要大家講講，好冇？好，我而家將鏡頭轉翻俾你先。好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嚇，因為今日嘅話咧，親自揸下機先，好耐冇揸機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好似我哋同入門開始講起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我哋見得到咧，其實呢個係開放式廚房係卜咗晒牆嘅。冇錯。係咁啊，呢度咧我哋咧就冇咗一個滿牆櫃啦。咁咧呢咁樣，我哋而家做個矮嘅吧台咁樣嘅話咧，就呢個視野更加開闊嘅，同埋空間嘅感覺會比較大嘅。OK， 你覺唔覺？剝咗呢道牆之後咧，轉翻咗呢個位嗰個操作台嘅感覺，然之後咧襯托翻你呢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我覺得呢個空間性啊係追求到好極致。係啊，咁呢度咧我哋咧就攞翻嗰個石英石咧就全包嘅。咁你睇身咧會呢個做法咧會更加整體啲。好啦，我問題嚟啦，鞋櫃咧？鞋櫃咧，我哋而家係做翻係嗰個入戶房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度入邊咧，呢度係冇做一個鞋櫃喺度嘅，呢度係屬於廚房嘅區域啦。明白。係啊。好。咁啊呢邊咧，我哋咧就都係做翻個儲物啦。儲物呢個儲物櫃嚟嘅，呢度咧就係一個爐頭。咁呢度咧業主咧就唔用燃氣嘅，我哋攞翻係電磁爐嚟嘅。電磁爐。係啊，咁樣呢度咧就其實嗰個櫃嘅包括轉角位啦，我哋嘅空間咧，我哋呢度咧都做咗一個聯動嘅門嘅做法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係唔得做呢個咧。其實觀山水啊，108都好啦，19都好啦，同埋嗰個95都好啦，基本嗰個燃氣標位咧，其實都係轉角位入嚟嘅，都係放呢個位置嘅。係，所以咧呢個位置咧係唔得去做一個固定嘅櫃。明白。如果做咗固定櫃咧，其實後期會抽標或者係你開關嘅時候咧係唔方便嘅。所以建議大家咧係去做一個好似我哋一個活動式嘅一種門板咁，咁啊方便轉角櫃。係啊，咁啊方便係去即係後期嘅，即係你平時開關，因為正常嚟講咧，譬如你一個星期左右冇喺呢度住嘅情況下咧，就建議關呢個總法嘅。一個咧就其抽標啦，或者一個年檢嘅。明白。係啊。咁如果呢度你做咗櫃啦，就入唔到去啦。明白。嗱，不過我覺得你呢隻設計咧，就入邊嘅45度空間角咧，個空間位置咧，就完全利用起身啦。但係有個問題產生咗啦，你而家打開櫃，我同你講講。因為冇辦法，我自己揸緊機。係。嗱，呢種情況之下咧，轉彎位嘅呢啲連體嘅櫃，對於我哋五金件嘅要求應該係非常高嘅。呢個咧就係唔係普通嘅大彎、中彎嘅啦，呢啲係165度彎夠啦，呢啲係90度嗰啲嘅。OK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咧係即係要兩種門架配合起身，
先可以達到一個聯動嘅開啟方式。明白。呢個咩牌子？我哋都係用 DTC 嘅東泰。當泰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呢個係全國比較知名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個咧其實打開之後咧，雖然我哋呢個冇做層板，其實係可以放好多大件嘢嘅。係。可以因做咗層板咧，你都要隔開啦。但係我哋建議咧，其實業主咧可以買嗰啲架，即係活動式嘅架咧，嚟放嘢咧會更加實用啲嘅。明白。係啊，要做成板咧就擋住㗎啦。明白。即係咁咧比較靈活咯。係啊，冇錯。OK，好，呢個賣點非常唔錯。咁呢度咧下面咧洗手盤咧，我哋都係裝翻嗰啲淨水機啊呢啲咯。因為個盤底下之後咧就空間唔係特別多嘅。好。前置過濾都裝咗㗎啦。好，你好關，我問題下你啦。我見到呢個咧有一個反光紙，呢個紙係咪都係？呢個我哋後加一個叫防水紙類嘅。防水紙嚟嘅。係啊。OK。係啊。即係後嚟我覺得即係做完我哋嘅櫥櫃之後咧，會做翻呢個防水紙咧，有翻呢個效果咯。係啊，即係防潮啊，或者驚有時會滴水啊，會喺板上面咯，一個保護作用咯。係啊。OK，好。咁其他我哋咧就廚房呢一 part 咧就係咁多啦。我見到呢個吊頂咧都係用咗我哋嘅石膏板。係石膏板一體啊嘛，因為咁樣呢個效果會更加整體啲。因為如果唔用石膏板咧，如果用翻科大板啊或者係鋁扣板咧，可能你個收邊咧，質感啊，收邊就冇咁好啦。OK。係啊。好，呢個廚房我哋已經見到佢嘅賣點啦。係。一陣磚個問題咧，我哋講聽嘅時候咧，再聽你去延伸一下。因為我見到呢個磚嘅搭配咧有唔同色、有唔同顏色嘅一個分區。廚房嘅磚咧係用邊一隻？廚房嗰度咧都係用翻係米二磚乘60嘅。米2乘60。係油光磚素色嘅。OK。同呢隻咧就係我哋嘅，原來呢隻咧其實係我哋係攞咗88乘8唔係米2乘600嘅，但係咧嗰隻當時冇貨啦。咁就可以改翻係88乘800嘅。呢個問你同知唔知我點樣問咧？因為我睇到咗磚係唔一樣嘅，但係咧又結合咗呢一個顏色嘅搭配咧，又形成咗呢個奶油風嘅感覺。因為我都知奶油風咧肯定係磚統一嘅，而且呢個顏色嘅搭配同埋磚嘅大細都係統一嘅。但我見到你呢隻通鋪完之後咧，同埋我哋嘅廚房搭配翻咧又好好睇喎。佢呢隻咧其實我哋都係業主初揀嘅係都係兩隻唔同嘅色，但係呢個咧我哋本身攞米二咧咁樣通鋪會靚啲噶嘛。咁其實呢隻磚咧就冇貨嘅，米二磚係哋有88乘800，不過業主係中意呢隻紋理。明白。係，所以我哋就攞800，但係其實800依家做出嚟嘅效果咧，我覺得都 OK，因為佢四四方方，做咗尾縫之後咧，其實都冇太大嘅一個線條翻計線啊咁樣咯。冇錯。我鏡頭見到咧都係好整體。係啊。咁呢種咧呢隻磚咧，因為佢油光啊，咁依家我哋踩起身係比較舒服，同埋咧佢呢隻有紋理嘅情況下咧，呢隻磚花咗都好啦，或者係邋遢都好，其實係唔容易明顯嘅。係。如果好似我之前咧咪拍嗰啲素色嘅磚啦，即係米白、米黃，或者灰色啊嗰隻咧，其實就好明顯。好容易有嗰個印啊，或者你跌條頭髮落去咧都一清二楚嘅。冇錯。係咁，如果咧係業主咧中意油光磚咧，但係又唔想咁重污糟或者咁明顯污糟邋遢嗰種感覺咧，建議業主咧揀翻一啲有紋理嘅油光磚，OK，合適嘅。好，繼續聽你介紹。咁我哋呢度咧，我哋呢個入戶房咧，其實我哋就冇做嗰啲鑊塞啊咁樣嘅。咁我呢度咧就做翻係儲物嘅。呢度其實一個鞋櫃啦、衣櫃啦，全部都係兩邊櫃㗎啦。OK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就放個嘢咧，係儲物非常多嘅。明白。係啊。嗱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我哋拍過好多套108㗎啦。咁每一個業主嘅需求都唔一樣。係。有部分咧就做咗洗衣房，有部分咧做咗呢一個儲物間，有部分咧亦都做咗呢一個臥室，亦都有部分咧做麻雀房，亦都有部分做書房。所以呢個108即入戶位咧，呢個房間呢個多功能性咧，令到大家真係滿足自己嘅需求。係啊，即係大家嘅需求唔同咁啊，用自己嘅生活方式去做自己啱嘅嘢咯。係啊。嗱，我喺個鏡頭入邊見到你兩邊佈埋櫃之後咧，中間嘅空間咧都綽綽有餘。呢度咧大概咧我哋可以見得到嘅，其實就有80左右嘅空間嘅。OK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呢度都唔算好窄。唔算窄。因為我哋嗰個櫃咧，其實已經係做呢個櫃嘅深度咧係55嘅，呢邊係35嘅。OK。係咁呢邊咧係當鞋櫃用啊嘛，呢度係鞋櫃類嘅，上面咧就係儲物櫃啦。OK。明白。而且我見到你嘅捲簾呢個搭配好靚。係呢個咧，我哋都用翻一個係香格里拉嘅捲簾嘅。
OK 咁咧香格里拉嘅捲點咧係作為呢個窗入邊合適啲，因為冇突出嚟嘅。好，好， OK， 咁呢間房咧我哋就冇裝空調啦。明白，但係好靚。咁我哋而家又翻餐廳客廳，咁我哋見得到咧，其實我哋嘅兩個陽台咧都係通鋪然後封窗嘅。冇錯，必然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嘅個廳嘅感覺又帶咗啦。係。咁呢度咧，我會見得到咧，其實我哋冰箱冇做內嵌式嘅。呢個我想問因為咧呢度業主會放多張餐台，咁如果你做開放式嘅廚房嘅話咧，你除非要喺呢度加櫃將佢隱藏起身，咁樣咧你嗰個視野又唔同啦。咁如果你做喺呢度嘅餐邊櫃度咧，佢又好突嘅。咁你嗰個位置就更加窄啦。冇錯。係咁啊！業主咧，我哋最終業主咧，其實佢又唔需要內嵌嘅，放喺度係就 OK 啦。因為如果你喺呢度情況做內嵌嘅話咧，你上面呢度咧閂唔到口，因為嗰個冰箱呢個係雙門大冰箱類嘅話咧，佢閂唔到口嘅。係。咁你縮得入去咧，會遮住個窗咯。冇錯。係啊。我反而覺得依家咁嘅擺設嘅話咧，會比較性價比，包括嗰個觀感都舒服好多。係啊，咁佢呢度咧，我哋咁樣嘅話咧，即係冇冰箱放喺呢邊嘅話咧，就特別又多啦。咁依家咁樣做咧，我哋嘅空間係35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咧就即係大家放張呢張餐台都比較大㗎啦。呢張餐台都比較大嘅咁樣，都即係大家食飯咧，其實6個人食都 OK 嘅。OK 啊。係啊，所以冇咩問題嘅。我覺得業主呢個眼光咧，搭配呢張餐台咧都好靚。呢個咧係芝華士嘅家私。哇！見到，OK。係啊，咁我哋呢邊咧，我哋咧就封翻窗之後咧，呢邊都係攞翻個做翻嗰個洗衣機台啊、燃氣爐啊咁樣嘅。呢個燃氣爐咧，我見到你包得好靚啊。係，咁我呢個燃氣爐就係入邊都好多。係咪因為呢個毛坯先至滿足得到呢一個需求啦？因為我哋要做暗管去隱藏埋嗰個毛坯嚟講咧，其實呢啲管嘅部位咧會比較個性啲，彈性會大啲啦，即係我哋想喺邊度就可以裝邊度嘅。明白。但係咧精裝房嚟講咧，其實已經定晒位㗎啦。OK。你只要就佢個位改，唔係咧你要即係重新改個即係一個就比較麻煩，一個咧就費用高嘅。明白。好，呢個風窗咧，風窗咧我哋咧係做呢個平開窗。平開窗。OK。咁我哋又冇做綠地大玻璃啦，就係加咗橫通嘅。OK。因為咧本身其實觀山水咧係冇被拆護欄，大家都知道嘅。冇錯。依家呢度咧，我哋加到橫通咧，同出邊條護欄平嘅話咧，其實視野都 OK 嘅。但係實際上咧，你加咗大玻璃，其實意義又唔大，因為你見得到大廈呢個護欄咧比較高，即係都係凸顯咗出嚟嘅，都係借住視野嘅。係咁，我哋呢度咧就係呢邊咧就係用咗平開窗之後咧就回捲蚊網咯。回捲嘅。係呢度個風好大。真係好大，係好舒服嘅。而且你有冇發覺啦？我哋係背靠住呢個五鬼山啊嘛，所以呢個水庫嘅水都係似一個碧玉咁，所以佢個風咧自然肯定會有翻一定嘅。係即係林北通咯，呢個雙露台咯。係啊。咁呢度咧我哋就做回捲蚊網咧，就對嗰個視野咧就影響啊冇咁大嘅。係呢個回捲蚊網咧就會比嗰個上下推或者點樣咧會 OK 啲。因為你就冇嗰個景觀會靚啲咯，即係冇個間條喺度。係視野會靚啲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如果你安全性嚟講咧，都係推薦係用上下推、左右推嘅，或者加窗花嘅。當然要睇翻自己嘅需求。仲有一種咧，你唔做上下推或者三推情況下咧，就係喺嗰個窗度咧加個限位器，即係限制呢個平開窗嘅開啟度啊。咁樣都可以達到一個安全嘅作用嘅。明白。咁你就可以用翻回捲蚊網啦。好。仲有咧，我哋呢個洗衣機嘅其實我哋裝洗衣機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呢啲架嘅，有種係隱藏式嘅嗰種拉嗰個架，咁樣其實裝咗個架咧就會方便啲嘅。我屋企冇裝。係，即係有一台機嚟講咧，有啲業主會裝，有啲即係冇裝嘅。明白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一台機嚟攞咧，其實都2個人托都可以托得到。可以。但係如果係疊機嘅話咧，即係建議業主可以用。即係用翻個架咧，一拉啫就方便好多嘅，同埋後面嘅維修啊各方面咧。係啊，因為當時我屋企點解冇裝咧？因為嗰個美的師傅同我講咧係399，我覺得太貴啦，我就冇裝。299一個架。點解你咁平我咁貴㗎？唔係話咁樣啦，我哋呢度咧就翻大廳啦。咁
咁大廳咧，我哋咧就會做呢個咧就係一個床疊式嘅一個電視地櫃嘅。咁我哋都依然咧就係做翻落地啦，冇做懸空嘅。咁呢度咧我哋都有嗰個燈嗰個燈底嘅。 OK，係啊。嗱，你有冇發覺啦？其實呢個電視櫃咁嘅搭配咧，其實亦都非常 OK，因為我唔會有過多嘅滿牆櫃咧，嗰個修飾顯得嘅呢個空間比較逼傑。但係咧，我用翻呢個地櫃咧，你用翻錯層嘅一個設計咧，我係顯得嘅話，呢個格調就出咗嚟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咧就傳統咧就係成日一條過咁樣，依家我哋做一個拼色之後錯開咧就更加冇即係睇身唔會咁簡單咯。明白。係啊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打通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前後嘅門洞咧都做翻做圓弧嘅。做翻圓弧嘅。咁呢邊咧都係攞翻個儲物櫃，因為咧兩邊都有包管，所以兩邊一定要做櫃嘅。好。係，所以呢邊咧我哋做翻一個掃地機器人嘅櫃啦。呢個上面係即係家政櫃咯，儲物嘅。咁呢邊一樣咧，呢邊一個空間咧就會細啲啦。有包咗盤之後咧，個入邊嘅空間會偏細㗎啦。係，所以呢啲都係攞啲即係放啲雜物啊嗰啲嘢咯。明白。因為呢邊咧就有呢啲跳管啊嘛，佢肯定要包住呢個位置。嗰邊咧係冇實牆嘅，所以你要漏出呢一個。呢個係窗咯。窗嘅位置。係啊，咁樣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係3個窗嘅，咁樣咧會通風性都更加好嘅。明白。係啊。好，牆體咧，波哥，牆體我哋有冇？牆體咧，我哋有全屋都係膚感漆嘅珍珠白。好，珍珠白膚感漆嘅。係啊，咁啊天花咧都行咗一圈板燈槽嘅做法啦，同埋風管機啦。OK。係啊。膚感漆咧，我哋都知啦，即係皮膚咁嘅感覺。係啊。嗱呢度咧嚟到我哋嘅左一房嘅，咁啊呢個咧都係仔房啦。咁我哋呢個見得到咧，我哋係連貫埋嗰個窗台咧，做咗牀啊、書台啊、衣櫃啊、吊櫃啊，咁呢度咧都係一個儲物空間比較大嘅。係啊。咁呢度咧我哋嘅因為業主咧暫時未喺呢度長住啦，咁其實我哋嘅櫃入邊咧未放嘢嘅。明白。咁呢度咧我哋就係做晒一個係全部係玻璃門嘅，咁啊係有其他嘢展示嘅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咧又好舒服，即係我硬係覺得去人哋屋企咧會靚過屋企好多嘅。正常。你冇同我用心整。我覺得係咁樣。因為我覺得咧，佢呢個原模式咧配搭翻佢呢個白色嘅櫃面咧，然之後會顯得嗰個即係有種風格點講？比較簡約，然之後咧又係有偏少少奶油，但係咧會有翻呢一個玻璃嘅展示面。你有冇見到用翻嗰個係黑色嘅嗰個窗框？係啊。但係你有冇用翻白色喎？用翻白色又唔好睇㗎咯喎。白色其咧就冇嗰種比較沉穩嘅感覺啦。係啊。所以呢度咧會有原木色咧，一埋咧就搭翻金色背茶波。因為咧就係嗰個黑色灰波都 OK 嘅。明白。係。咁咧金色嚟講咧就有啲業主中意，有啲人唔中意㗎啦。明白。係啊。但我好中意。係啊。咁我哋呢度咧，我哋咁樣做翻個窗簾盒啦，都係做翻窗簾。咁呢度呢個櫃咧，我哋係去做翻係上翻門嘅。咁呢個櫃一個深度咧，其實都可以放嘢嘅。係嗰邊嗰兩格咧，我哋就上唔到去，嗰個可以做得更深。明白。所以呢啲咧係可以放落，即係做咗之後攞可以放 keep 嘅。OK。係啊。呢個幾好嘅，呢個幾好。係啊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一個左一房一個佈局啦。好，跟住你仲有一個未講，落邊呢一個應該都係可以放嘢㗎啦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櫃桶嚟嘅，呢個都係櫃桶嚟嘅。係啊。嗱，呢一個就係點解我哋會成日都話咧，做訂製嘅床架咧，你又話咁多好處咧？第一，我哋除咗地下嘅儲物空間啦，第二床頭嘅儲物空間啦，同埋連貫翻我哋成個衣櫃嘅一個拼接啦，就會比較整體性啲。但係如果你買成品床咧，亦都有成品床嘅嗰個設計嘅，因為成品床咧有各種嘅一個特色，可能對於每個業主嘅需求唔一樣。但係成品床咧可能就唔會有翻我哋嘅落邊嘅儲物空間，需要睇翻業主自己嘅需求。係成品床咧，其實相對嚟講咧，造型會更加靚嘅，同埋有被啊，有乜嘢咧會更加靚啲。但係咧佢就唔得即係因地制宜咁樣，佢好吻合去做一個咁啱啱好嘅地方去做嘅。明白。佢都係會即係放出嚟之後咧，要用比較多空間嘅。所以嗰個你如果係中意追求一個收納空間嘅情況下咧，現成嘅床咧係達唔到呢個標準嘅。明白。我哋而家做定製咧，其實有咩角啊，有咩都 OK 嘅，即係你點去設計都好啦。係利用起身。
係，你知唔知我屋企嘅成品床最憎係咩啊？床底下嘅灰塵毛髮特別多。係會嘅，所以其實好似我哋而家做翻落地之後咧，其實下面封實咗之後咧，其實冇咩塵嘅。係啊，冇咩塵。咁同埋一個咧就睇身嘅整體嘅色調咧都會一致啲嘅。係冇錯。好，非常好嘅呢個載一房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嚟到客廁嘅，客廁咧我哋都係攞翻呢個係米二磚通鋪㗎啦，素色磚嘅。咁我呢個做法咧，其實我哋都同以往我哋有做過單位咧都有啲接近嘅，因為呢個咧觀山水嘅戶型呢個廁所咧，大家都係大同小異嘅啦。明白。唔係好大嘅改變。明白。係咁，我哋呢度咧就做翻一個咧唯一唔同咧，其實今次咧我哋個櫃咧就係做到上頂㗎啦。咁我哋平時咧，我哋嗰啲櫃咧係70啊左右啊嘛，冇錯，上下樓嘅。咁我點解咧？我想聽你講講。咪業主咧就唔想話係上面有重層嘅，所以咧就做咗高咗嘅。OK，係做高咗嘅。咁呢啲咧儲物嘅空間咧就多咗啦。其實我覺得做高咗呢個整體性會好好多。係。不過咧，其實呢種咧個定製話超高咧個價錢咧就會貴啲。大概會差幾多錢？好似呢個不鏽鋼嚟講咧，你相差得唔得成1000蚊㗎啦？點解當時你又唔同我屋企整嘅？你屋企唔係好多嘢放，就細啲得㗎啦。怪唔得，我以為一直都做唔到釘㗎。唔係，呢台做訂製嘅，做訂製。你嗰個係成品嚟㗎。你買嘅係成品，所以咧其實係70嘅。一般嘅正常高度係70嘅，呢個訂製咧會更加貴啲，但係咧其實就係做到頂啦，唔會重層啦。好，每次同你拍片我都學到唔少嘢。咁你嗰度我哋都有呢度開咗先。OK。就有嗰個燈嘅。明白。哇！有嗰個呢個氛圍感即刻襯托出嚟啦。係啊。咁我哋都有同樣都係有加熱啊、除霧呢啲功能嘅。OK。係。嗱，我真係要鬧你，我屋企乜都冇。咁呢啲即係呢度咧，我哋咧就係用翻個花灑同埋我哋嘅緩衝嘅淋浴門嘅。OK。係啊。咁呢度咧一個係床下一個智能馬桶。明白。係啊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嘅，其實都係一個廁所嘅常規做法嚟嘅。OK。係啊。好，跟住我想問你波哥，我覺得呢一個廁所門好靚。廁所門呢個咧，其實我哋係做咗係即係嗰個側邊嘅玻璃嘅做法工藝嘅。咁呢度咧就前面係透明玻璃，後面係嗰個磨砂玻璃。明白。中間係夾呢個線條嘅，做一個格仔門咯。嗱，我點解話靚咧？因為我啱先影嗰個鏡頭嘅時候咧，我專門係同佢做一個特寫嘅。我覺得呢個門同埋我哋房門顏色咧係咪一樣定係唔一樣㗎？接近色。我哋係攞嗰個房門嘅色口同呢個落口間色口要對嘅，對到接近。但係唔係一樣嘅。仔細睇咧，其實嗰個廁所門咧會深色少少嘅。明白。房間門淺色少少嘅。但我鏡頭入邊睇到咧，同地腳線咧同房門好接近。好接近嘅。係啊。OK，呢個咪好靚。好，繼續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咧，其實呢間又一房嘅話咧，就係依家未買床嘅，到時呢度咧係一個相當一個臥室，又係臥室嚟嘅。咁我呢度咧，我哋都係做一個衣櫃啦，到時放張床咁樣啦。好，明白。咁跟住我想問啦，呢個空調嘅安裝係咪因為要就住嗰個發展商原本嘅預留？係，因為呢個108呢度咧，佢嗰個空調位咧就定咗喺度嘅，佢冇得喐嘅。明白。冇得喐嘅話咧，你又唔得開高，又唔得開低，又唔得開左右咁樣，你只有嗰架機咧可以喺靠左裝或者靠右裝，但係呢個高度咧就已經定咗㗎啦。明白。係啊。好，咁大概知道啦，唔係你嘅問題。除非咧就係做呢度被做櫃啦，將嗰個銅管移走佢。個機咧你就即係移到銅管之後，你就睇唔到嗰個咩啊嘛。咁你冇做嘅情況下咧，呢個位置係移唔到條銅管嘅，你移得到就明裝啊，就更加難睇啦。OK。係啊。好，主人房。主人房咧，我哋入得到嚟咧，我哋都見得到呢個格式都係舉咗嘅。係，我記得之前108即嘅主人房嘅廁所咧係嗰邊。呢個係牆，嗰邊係門。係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個門咧封咗之後咧，喺呢度開門另外開個門嘅。咁呢個門咧，我哋咧就將嗰個因為入邊呢度咧其實都有個浴缸嘅，但係業主而家未買翻。
有浴缸嘅。你有冇見到我有兩個花灑噴頭啊？其實呢度浴缸呢個係一個日式浴缸業主未買翻嚟，所以到時呢度有裝一個嘅。哦，怪唔得我見你有兩個花灑噴頭，我一直都唔敢問。然後呢度咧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馬桶位同埋洗手間嗰個洗手盆位嘅。OK。一樣都係做定制嘅鏡櫃。OK。係。咁呢度咧出入咧，因為呢個空間咧會唔會即係你開入來咧又唔啱啦。開出去咧又唔啱啦。咁我哋咧就選用咗一個係 PD 門嘅做法嘅。明白。係啊，咁樣咧就方便啦。咁你平時我哋咧可以燙翻，又可以平開。OK。呢個咧係又可以180度嘅關嘅咁樣，呢個咧就唔會影響好大個開即係阻住入去啦。明白，呢個亮點我覺得非常好。係啊。呢個設計咧，其實亦都係對於呢個廁所咧好極大咁利用佢嘅空間嘅。係啊係啊。如果按照之前傳統嘅即係直入去嘅平開型門嗰種咧，就唔係咁啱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直入去嗰種，你就好似我哋客廁咁。你肯定係有一個淋浴間，有個馬桶位，有個洗手台位，但係中間呢度過渡嘅空間咧，你利用唔到起身啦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但係相反咧，主人房呢度咧，你個空間咧利用起身啦，因為我哋洗手台擺咗呢個位置，馬桶咧係並排咗，然之後後邊呢一個企住嘅位置咧就好好利用起身啦。係啊，所以你浴缸先擺落。咁其實廁所入邊有浴缸有企缸，所以個空間咧就會大啲嘅。所以非常好呢個設計。咁我哋依家呢度咧就用翻呢個PD 門啦，攞翻業主中意白色嘅。OK。所以我哋攞翻個白色，所以同房門咧就唔同色啦。明白，但係咧整體效果咧好搭。係。咁呢個咧其實都還好嘅，因為點講咧？呢個白色嘅門咧其實係一個套間入邊嘅，佢唔係喺公共區域。咁呢個房門一關咗之後，其實公共區域一睇咧都係正大嘅門咯。明白。OK。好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主人房咧個櫃又做得比較多啦。連住嘅。佢業主咧冇做三邊落床，佢做咗係兩邊落床嘅。但係咧佢會將成個空間嘅一個活動空間咧增大得比較多。其實咧我哋一見得到咧，雖然係做咁多櫃啦，但係依然入來之後咧，呢個空間咧都係特別闊嘅。都係好闊嘅。因為咧就張床咧1.8米床靠邊啦，我哋都冇利用翻嗰個雙腿嘅嚟做床啦。OK。都係做翻係底下嘅1.8米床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嘅櫃咧就做咗一個3前櫃嘅做法啦，就冇做一樣咁深，因為咧你做咗咁深之後咧，你個床又要往前褪啦。明白。咁樣呢個空間咧就又細咗，你落床就冇咁方便啦。明白。所以我就做咗一個3前櫃，呢度咧都係做翻一個上翻嘅櫃嘅做法啦。上面呢度咧就平時去放啲嘢啦。咁如果業主冇即係唔係經常會開呢個門嘅情況下咧，我都建議佢鋪翻嗰個墊啊。嗰啲羊絨嘅嗰啲感覺。嗰個墊咧，咁都效果更加靚啊。明白。OK。咁我哋呢度咧就相當一個上面一個床頭櫃嘅做法啦。咁呢度呢個儲物櫃咧就我哋都係攞咗係轉角個做法啦。嗱，都係兩個165度嘅門嚟做嘅。咁個儲物空間咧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哇！咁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就無論係幾多張被都放得入喎。真係呢個好啊。咁呢個門咧呢個咧做法咧，其實呢個係唔係啱啱我哋廚房嘅連動門啦？所以唔係咁拉出嚟嘅。呢個咧係要講順序嘅。明白。先左後右。我哋見到咧，我呢個門咧係壓住，即係呢個門壓住呢個門㗎嘛。所以你平時關嘅時候咧，就要呢個門先關，呢個最後尾關嘅。OK。開個時候咧，就係要左邊呢個門先開，呢個最右邊，個係右邊。右邊係最開嘅咁樣咧，就順手咧冇如果有時咧大家冇注意情況下咧，去夾硬拉咧，即係咁樣唔知係喺呢個對開門咁樣拉咧，驚會拉壞呢個門膠嘅。明白。好啦，呢個又係個非常唔錯嘅賣點。咁我哋呢度都係做翻一個斜切拉手、5連拉手嘅做法。咁呢度咧都係掏空咗做一個圓弧位啦。一個視野入嚟之後咧，就唔會話被嘢擋到咁多啦。明白。呢個就其實我哋依家入門之後睇起身個視野好即係好闊嘅。即係呢一個即時效果嘅話咧係非常唔錯。咁入門之後咧，其實個空間咧真係唔驚窒。
好嗱，波哥問題嚟啦，我哋費事又切換鏡頭，直接喺度開始得啦。我想問翻你嘅，咁呢個108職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咧都係你嘅比較得心應手一個戶型啦，因為都做得唔少咁嘅一個戶型嘅一個設計。我記得之前咧有做過美式嘅，因為成個生活露台啦，包括打通晒呢做晒嗰個灶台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就想問翻你嘅，對於每一個業主咧，佢有唔同嘅需求啦。咁肯定我想問翻呢一個業主當時呢一個設計嘅話，你有冇覺得比較複雜或者係比較難？其實呢個唔複雜，呢個我哋講咧，其實都冇咩難度嘅，真係冇咩難度。OK。係啊，因為咧呢啲點講咧，其實一個搭配啫，但係做嘅話咧都係差唔多，硬裝嚟講都係差唔多嘅。明白。係啊，都係呢一個施工過程中啦，裝修過程中啦，同業主嘅呢一個溝通都好，或者係揀材都好，要吻合翻呢一個當時嘅一個思維。係，其實呢套單位咧個業主咧係非常配合我哋工作嘅。OK。揀嘢非常快嘅，所以我哋工期都好快。好，明白。係啊。當時呢個單位嘅話咧，我想問翻肯定大家關心問題啦，造價去咗幾多？呢度咧係25萬咁上下。25萬上萬，即係108之後，即係都係2000零蚊左右一平方啦。係。OK，因為有冇發覺我哋做咁多嘅呢108咧，幾乎計落嚟都係2000零蚊度左右，係咪啊？係即係上幅都會有啲咯，但係咧就唔會差得好遠嘅，從用質量嚟講啊。明白。除非大家個做法啊同埋選材啊唔同咧，咁價格可能會相差會大。好，咁我再問翻你啦，你覺得有冇必要㗎？因為自己嘅愛好啊，想將呢一個藝術品咁設計出嚟，去花費得40-50萬去裝修個單位咁咧？呢個咧其實睇翻業主嘅愛好啊，同埋審美啦，同埋一個預算。好。咁如果係業主係追求一種比較有藝術感嘅裝修啊，咁同埋佢對嗰個選材一定係進口或者係一線品牌以上嘅嘢啦。明白。都可以做嘅，咁做出嚟嘅話咧，係因為佢自己住得會開心啲啊咁樣。明白。每個人嘅需求都唔同，有啲人會中意好即係簡單嘅做法，但係有啲人就好中意有五顏六色嘅做法嘅。明白。係啊。不過相信咧，我同你嘅性格咧，都係追求務實、實用、簡約為主嘅。我覺得會實用或即係你實用起身咧，又唔會話太過普通啊，冇檔次或者即係好俾人感覺好雜嗰種感覺咯。好，明白。好，非常多謝波哥今日帶我睇咗呢一套我哋熟悉嘅108職戶型，希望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睇到更加多嘅單位，好冇？好，今期到呢度，我哋拜拜。